我哋而家去好大條㗎，咁樣兩條。係啊，出邊應該有好多啲人咧係咁喺度耷低頭看。不過阿姨啊，你會辛苦啲啊，冇鞋着。係咯。唔緊要。好，咁咪嘗試揾下啲冇咁多石頭嘅。冇。會有冇石頭嚟㗎？呢度冇咁多石頭，呢個位。啲氣嚟啦。那個。阿姨，希希，過嚟睇下，應該有好多魚㗎啦。好多魚咩？喺咩？而家有啦。因為好平嘅喎，呢個海床。變咗？嗰就啲石頭係。哇！急死我！急死你！有冇着鞋啊？我冇啊，冇啊。細佬有。想着鞋啊？我一陣間。唔緊要，玩下先。哦，出啲就深啲啦，要。呢度有，呢度有。邊度？呢度有。下邊啊，係咪啊？邊啊？去邊啊？見到？喺呢度。同你兩手拎住啊！好大條啊！阿琪，兩手拎住啊！嗱，媽咪扶住你。係啊。有一個魚。你就咁樣啦，得啦，你就咁啦，你就咁。見啦。見啦，一個啦。係喎，黃色黑色耳仔。黑色耳仔係咪喺石隔離係咪？黃色魚啊！我見到啊，藍色啊，嚇！見到乜好多？係喎係喎，係喎係喎。哇！咁多佢啊！嚟攞個抱你啊！係喎，好細條啊！係啊，好細條啊！我抱住你，我抱住你。嚟，我揸住個兜，你揸住個兜啦，你後邊有魚，嗱，你後邊有魚，你後邊有魚啊！啲水唔使濕落去嘅，你伸隻頭入去，你伸隻眼睛入去，係啦。我抱住。嗰個背唔使濕嘅。係啊，嗰個唔使濕係啦。好，阿哥咧？後邊呢度喺我後邊。喺度。
藍色3條係咪？呢度有個位坐。人哋嗰啲咧冇出得嚟。我哋行遠啲就行。係。有呢條斑馬魚啊！我啱啱先話俾你聽，但係你倒翻呢度先。我有空氣啊！調翻。斑馬魚。乜嘢？哦，係喎係喎，黃色。斑馬。係。你見到咩？黃色係藍色係咪？我想藍色啲，呢度。呢度係咪？係咪呢度？低啲，咁樣好冇？睇唔睇到？有對。睇到啊？藍色魚仔。嗰度啊，爸爸。係咪呢度啊？嗰度啊。邊度啊？左邊。嗰度。邊度？嗰度。咁同自由式有咩分別啫？但係狗仔式可以喺戶前啫嘛，直接喺上。我咩意思啊，爸爸？叫乜嘢？我咩意思？講嚟先。佢會幫埋嗰啲水。你有呢嚿嘢，咁你不如俾個微鏡我啦。係咯，好啊。你用玻璃罩啊，未見住。因為唔中意海水。得，安全。就 OK， Abby。海草。誒，見到啊，藍色魚仔，4條。數唔到啊，太多啦。好多啊，放喺度嘅咧，點解唔喺度咧？見咗呢啲媽咪知道。數數先好。拎高度。有魚走咯。呢度有嗰啲魚仔，我俾個微鏡你啊。呢個冇味嘅。得唔得？好啊，得咪媽咪仲有冇？睇你邊有冇？少水唔緊要啦，我幫你拎開啊嗱，但係你要拎高啲，你唔好成日俾入水嘛，係咪啊？過嚟，拎高啲，跟住個頭殼額頭哥掂住，係啦，掂唔掂？OK，咁樣得唔得？可唔可以倒水？就咁企喺度睇唔睇到啊？睇到魚。啱啱有啊？喺邊度啊？哦，那度啊？坐起嚟，好，上飛起。
嚟嘅可能係。咁多人都係咯，係咯。呢個邊嚟嘅？邊㗎啦？哦。跟住反轉，一，咁得啦。好難行到咁多。
因為我要咧可以通啊，看我去往那邊，往右邊，看到嗎？攞咩話？沙喎，係咁嘅咩？真係咩？好，企起身先。俾邊個？好中意水嘅。我去前啲先，打埋行去前啲。Hi。要去阿婆喺上邊。好啊，阿婆啦。唔俾嗰啲沙。好，呢度，得未？跟住到咧？倒佢。未到㗎。咩？你攞俾阿婆㗎？好近先。唔好倒心阿婆嗰度喎。我冇㗎。咁你唔好啦，你留低先啦，好唔好？你倒咗水先啦，唔好整濕阿婆嗰度啊。好。好晒。好，你拎住。好搞笑啊，係咪？係啊。又北，阿婆喺邊啊？喺後邊。哦，嗰度。